揾到個古窯啦！呢度係城門水塘啊，不過行錯少少路。我咧就跟住紅色箭嘴上咗去一個好大嘅墓啊，應該係啲清朝嘅墓嚟。翻去睇翻歷史先知，跟住就由上邊沿路行翻落嚟呢啲咁嘅路啦，行翻落嚟個頂。OK， 落去睇下先，跟住就走啦。睇下點落先，都幾斜下。好，影下相先。就係呢個古窯，佢有透氣窿嘅。喂，好，都幾好，唔使整污糟個身就入到去。去睇下先，我就 set 咗啲燈喺度，唔好理佢啦。窿，呢度又有個窿。入邊影出去都幾靚，一陣間影下先。